Hello，歡迎嚟到量化動力教室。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CCR 咁啊量化現貨量化嘅機械人啊。咁佢遇到某啲幣種大跌嗰陣時候，佢係點樣補倉嘅咧？咁我今日呢個咁樣嘅俾大家睇到嘅就係我用以太坊去做一個幣本位嘅量化啦。咁有唔同嘅交易對啦。咁而家 Uni 對以太坊呢個交易對咧係都跌得幾犀利下。咁咧整體即係我第一倉幾時入嘅咧？係啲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第一倉嗰個價格咧，其實我最上次入咧係0.003594，咁而家咧其實呢個第一倉已經係跌到落86.4% 嘅啦。咁所以咧呢度就觸發咗佢有個追蹤建倉嘅功能。咁咧而家已經跌咗大概係14%，係啦14%。咁佢要上調翻呢度上調啦，有個上調數據嘅，要上調翻1%咧先會補倉嘅，咁因為咧我呢度嘅設置咧係設置咗佢嗰個補倉咧係要跌到落某個大數據嘅某個位。咁我之前講過啦，如果係保守加嘅，咁大概係13%多少少啦。不過當然佢會有智能大數據去計算。咁而家已經係跌到落某個位，咁佢回升翻，如果係1%左右咧，佢就會建倉啦，即係補第二倉啦。所以咧而家係一個睇佢會唔會繼續跌落去，又或者佢會唔會而家上調翻1%，咁就會建倉。呢個追蹤建倉功能咧係確保我哋每補嘅一倉都係睇定咗個形勢，睇佢跌定到去某個位，跟住先補倉。咁當然啦，如果佢繼續跌，我哋係唔會補嘅。所以咧呢個 CCR 點解我哋成日話一個保本功能咁強，就係因為佢有一個非常強嘅建倉大數據嘅功能，再加上佢有追蹤建倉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功能。咁我哋亦都可以睇翻即係嗰個圖啦，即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係幣安裏面啦 ，Uni 對以太坊。咁咧大家見到係咪都跌得好犀利啊？4小時呢個圖啊，如果大家睇翻1小時睇咧，哇簡直就好似山泥傾瀉咁啊，跌到自由落體咁樣。咁頭先呢度亦都顯示咗啦，咁佢對上嗰一倉咧係喺0.0003594，咁而家咧已經係跌到咧，大家可以睇到咧，而家現正嘅價咧係31153108喎，3594原本建倉係喺呢度喎。3594係喺睇翻係咪3594先？呢度係咪3594？大家記住呢個數3594。而家跌到落邊個位啊？3110啊，而家310。咁所以如果佢頭先講咗啦，如果佢上升翻由最底上升翻1%咧，就會補倉，就會第二倉啦。所以咧第一倉咧係好高嘅。咁呢個1小時睇唔到啦，我哋用翻日子啦，一日啦，咁就會睇到3594差唔多係呢啲位喎，3594呢啲位喎，3594呢啲位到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追蹤建倉功能咧係俾保護機制，就係唔會話隨便跌，我哋會胡亂補倉，我哋係去到某個間距，真係 AI 智能大數據計數計出嚟，咁我哋再等佢上調先會補倉。所以呢個 CCR 機械人咧，呢個現貨量化機械人咧，係確保到我哋嘅本金咧係得到一個好強嘅保護。其實幾時最賺錢咧？係當佢大跌再回升翻，就當佢係死貓彈，只要佢彈到某個百分比，咁我哋都可以透過呢個大跌再反彈去全倉去止盈咁樣嘅。咁所以呢度今日就好簡單，用幾分鐘同大家講呢個建倉功能係點樣去做嘅。咁就佢暫時未見到啦，仲係未上調啦，可能仲有向下跌嘅可能性。咁所以我哋都要再拭目以待下嚟緊嘅發展方向係點樣。咁啊，琴日講過啦，咁呢度係尾單止盈啦。咁琴日我記得 BNB 咧都係第二倉都係有利潤嘅。咁今日都係依然有利潤啦，即係代表咗咧呢段時間其實咧以太坊即係如果跌嗰陣時咧，其實企得硬嘅價格咧，可能都係 BNB 係企得比較硬嘅。咁所以咧其實亦都可以喺呢個整體收益表啊，或者係一個整體尾倉收益比啊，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從呢啲數據裡面睇到咧，咁啊相對於以太坊嚟講，唔同嘅山寨幣佢哋嘅強弱程度係點樣嘅。咁所以呢啲數據咧係好令到大家都可以好清楚現階段你成個量化畫面係邊啲係有虧損，邊啲係個尾單係會有止盈。咁呢啲虧損當然唔係實際虧損啦，係我哋叫做浮動虧損啦。咁所以呢啲都會喺我哋嘅 CCR 呢個現貨量化機械人裏面咧，呢個版面咧係非常之清晰，睇得好清楚嘅。好，咁啊今日嘅講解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會繼續去分享 CCR 現貨量化機械人嘅其他功能。